Hello，大家好。我後邊就係吉隆坡塔啦。咁我想講嘅係，尋晚睇咗一場好好嘅，即係 Atlanta 阿 Sadie 嘅演唱會，真係好棒好棒。因為以佢哋而家嘅情況之下，即係仍然有好多一啲氣魄同埋帶動嗰個氛圍，真係 good show。而且佢哋都好重粉絲啦，都一直 extend 咗好耐，就到咗夜晚成11點幾㗎啦，差唔多要半啦，即係大家都滿載而歸嗰啲滿滿嘅回憶，真係多謝晒 Sally 同埋阿 Lam 啊，因為我哋都係由佢哋嘅嗰個歌聲中慢慢成長長大㗎嘛，係咪？最令我感動嘅就係響阿 Sally 講述佢嘅父母啦，同埋阿 Lam 都係一樣啦。因為有啲好多嗰啲問題，即係講感情上啊，喺家人啊、朋友又好，乜都好，即係要好好珍惜咯。真係唔好等，即係已經不在或者係冇機會，先至係覺得有啲可惜或者係有啲遺憾咁咯。但係咧嗰陣時我就真係好感觸㗎，我諗起我媽子啦，同埋我攞到嗰個情景，雖然我咪佢哋最中意嘅嗰個，但係咧冇佢哋真係冇我啊。所以我同你講咧就係咧，唔係好多嘢唔係講過唔會㗎，最緊要嘅係自己心態。所以咧，自己要調整，同埋咧要強大。所以你以後嘅路就係下半生都好，唔係講因為誰在阻止你，只要你要勇敢啲，同埋要向前望。仲有咧就係唔係講咩事都做唔成，就算係去碰壁或者係跌燈都好，你都會自己爬上嚟㗎嘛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認為即係世上冇難事，就係有怕自己有心人，係嘛？所以人生係自己掌握嘅，要好好加油。